Hello， 我係 Edwin， 歡迎翻到嚟 Edwin 買乜嘢啦？我哋又嚟睇下 Edwin 嘅屋企多咗啲乜嘢咯。第一件呢，就係 Samsung 借俾我嘅 The Freestyle 投影機。咁呢一部 Freestyle 咧喺投影機嘅市場造成咗好大嘅迴響嘅。咁有好多個重點咧，想同大家講一講嘅。咁第一個重點咧就係投影嘅角度咧係好自由嘅，佢會自動幫你修正個畫面變翻正常嘅。咁呢個 Keystone 咧亦都可以手動設定。咁你見到所謂嘅 Keystone 咧就係投影機投射出嚟嘅畫面，然後做嘅投影修正啦。第一個重點關於呢部投影機嘅就係呢一個 Keystone 自動修正，大概有70%時間到係準確嘅，但係有30%嘅機會咧，你都係要手動自己慢慢調節嘅。然後第二個重點咧就係 Focus。咁佢有 Auto Focus 嘅功能，你 focus 好晒嗰個畫面咧，先至會 sharp 嘅。如果唔係咧，就會蒙查查噶啦。但係呢一部 Freestyle 嘅 Auto Focus 功能咧，係有90%時間都唔準確嘅。你都係要撳入去 Menu Focus， 入去手動撳多幾下，佢先至會對得準個 focus。咁呢一樣嘢咧，講真都幾煩下嘅，因為佢每次對焦咧就係爭啲咁多咧，就可以對得準啊，爭啲咁多，咁即係話咧，佢個 software 佢計算同埲牆距離嗰個方式咧係有少少偏差，嗰少少偏差咧就令你好猛整嘅。咁我假設你 set 好咗一次，永遠都唔會喐佢噶啦。咁我哋就可以去到第三個重點，就係佢一大堆嘅功能。咁講真咧，呢一部就係一部 Samsung 嘅電視濃縮咗喺一部投影機入邊嘅。因為電視有嘅功能佢都有，而且咧個電視個遙控係可以控制埋呢部投影機添嘅。投影機個遙控咧仲可以控制埋嗰部電視添。咁但係個重點咧就係，你知唔知道一部電視如果越大部嘅話咧，啲廠商就會抌一粒勁啲嘅 CPU 入去部電視度，咁個界面個控制咧就會快啲流暢啲嘅。而呢一部 Freestyle 投影機，佢入邊嗰個處理器咧，肯定就係用咗一粒 cheap 雞啲嘅處理器嘅。因為我個遙控撳一下掣咧，佢大概要1秒佢先至會喐嘅。呢個係令我都幾不爽嘅地方嚟嘅。如果我真係買呢部投影機，我俾咁貴嘅價錢，然後你俾一粒咁渣嘅處理器我，咁然後一個值得提嘅功能，你屋企有 Samsung 電視嘅話咧，你可以直接鏡射個電視嘅畫面咧去到呢一個投影機上面嘅。咁當然咧，亦都有 AirPlay 2啦。但係鏡射 Samsung 電視嗰個功能咧，我試咗好耐都唔 work 嘅，我都唔知點解。咁跟住嚟到第4個重點，亦都係最重要嘅問題啦。呢一部 The Freestyle 投影機可唔可以取代你屋企嘅電視呢？答案係好明顯，唔可以嘅。你睇下我而家係夜晚室內嘅環境，我開住盞燈啊，佢投影出嚟嘅畫面咧已經灰灰白白嘅。喂 Edwin， 會唔會係你室內嘅燈太光啊？我頭頂咧就得一粒燈泡，然後咧仲要 diffuse 咗嘅，所以呢個問題咧就唔喺我個環境度，就肯定係呢部投影機咧嗰個燈泡實在太暗啦。咁係咪完全唔好用呢？又唔係喎。如果你係中意屋企咧好昏暗嘅，好似我有一個朋友咁樣，佢喺廳咧就永遠都唔會開天花板嗰盞燈嘅，淨係開梳化隔離嗰盞坐地燈。喺個環境咁昏暗嘅情況下咧，呢一部投影機就總算揾到佢嘅棲身之地啦。你會見到佢喺黑咪媽嘅環境下咧，嗰啲顏色係好靚嘅，而且仲 support HDR。咁簡單啲嚟講咧，對大部分人嚟講咧，呢部嘢都係唔可以代替到電視嘅。咁跟住第5個重點咧，就係講到散熱。見到投影機側邊咧有好多窿窿俾佢散熱嘅。咁同時咧，呢一部投影機嗰個燈泡咧就唔係好光啊，所以咧就唔會產生好大量嘅熱力。咁所以咧喺散熱方面係完全冇問題嘅。部機使用嘅時候咧，只係會有輕微嘅溫暖嘅啫。然後第6個重點咧就係呢部機呢部圓柱體嘅後方咧就會有個喇叭嘅。個喇叭嘅質素咧，我覺得算係 OK 嘅，但係就都幾夠大聲。我覺得音質方面咧，大家唔可以要求太高啊，因為投影機咧通常咧都會喺你個人嘅後邊，然後嗰個喇叭咧又喺部投影機嘅後邊，然後發聲嘅方向咧亦都係向後邊。咁你就唔使指意有任何環迴立體聲嘅感覺嘅。咁你可以選擇駁藍牙喇叭啦。咁我就冇走去試啦，因為我比較着重聲畫同步就多於音質嘅。咁最後講到個設計，呢個白色圓筒形嘅設計呢，好容易融入你嘅家居啊。以設計嚟講咧，喺市場上算係相當清新嘅選擇嚟嘅。咁呢部 Samsung The Freestyle 咧係7980蚊嘅。
你得到嘅呢就 1080p 嘅畫質，同埋以上講嘅呢一大堆重點功能嘅。咁我覺得佢呢個快速修正嘅功能呢，其實係好有潛力嘅。如果佢可以修正到更加準確嘅話，而其餘擺喺入邊嘅硬件同埋軟件呢，都係有待改善嘅。我係幾期待下一部 Samsung The Freestyle 2嘅出現啊！好啦，我哋講下一件。呢條片係由 Surfshark VPN 贊助，用 Surfshark VPN 上網就唔會有任何人知道你上緊啲乜嘢網，亦都可以扮自己嚟自唔同嘅國家，喺睇片、睇劇、睇戲，突破地區嘅限制。我中意 Surfshark VPN 有幾個原因嘅，咁第一個原因呢，就係我打開自動連接嘅時候，佢唔會幫我連咗翻香港，我可以揀自動連接要連接去邊一度，然後個速度好快啦，喺大部分嘅情況下都好快嘅。另外你有投訴嘅時候呢，佢真係會聽你講嘅，亦都好支持自由呢一個概念嘅。最後個價錢呢，真係抵到爛，你一個 account 訂閱，你中意幾多部電腦、平板電腦、手機一齊用都得嘅。你經我呢條 link 購買 Surfshark VPN 嘅話呢，就可以有83% off 嘅，仲送多3個月俾你用。用呢個優惠碼係平過唔用優惠碼嘅。你用得唔爽嘅話呢，30日內亦都可以退錢嘅。多謝 Surfshark 贊助呢條片。跟住呢個係 Glorious GMMK2 可以換軸可以自定嘅機械鍵盤嚟嘅。第一個重點呢，就係佢行 Glorious 嘅 Fox 機械軸，係一個輕快 linear 嘅感覺嚟嘅。俾我嘅感覺呢，就係更加有彈性嘅紅軸啦，又或者係 Cherry MX 嘅軸嘅。咁當然你唔中意呢個軸呢，亦都可以逐粒掣換晒佢都得嘅。咁我之前有講過，我自己比較中意茶軸嘅，紅軸俾我嘅感覺呢，就係太輕身嘅，而呢一個 Fox 機械軸呢，俾我嘅感覺就係啱啱好嘅，富有彈性嘅，係一個我中意嘅線性機械軸嚟嘅。咁然後第二個重點咧，睇一睇個設計啦。佢本身咧就已經斜斜地㗎啦，然後所有嘅 keycap 咧都有傾斜度喺上面，唔夠斜嘅話咧，下邊仲有兩隻接起咗嘅腳可以打開，但係我話俾你知嘅，90%人咧打開咗都會覺得太斜嘅，你個手腕咧會唔舒服嘅。咁然後講到側邊咧有4隻非常絕手嘅白色膠腳喺底啊，令到個 keyboard 咧就唔會喐嘅。咁然後面頭咧就用咗金屬嘅板啦，然後下半部分咧就用咗一個塑膠嘅底嘅。呢一個咧係65% 嘅版本啦，咁佢仲有一個96% 嘅版本係有埋 number pad 嘅。面頭呢度咧亦都有幾明亮下嘅 RGB 燈光，打開嘅時候咧就算連側邊都有 RGB 燈光嘅。咁然後就有一個 Glorious 自己嘅 software 啦，咁就可以自定任何嘅按鍵啦。然後喺 performance 呢一度咧亦都可以 set 個 latency 最低咧可以去到2毫秒嘅。咁呢個當然係好事啦，令到你打機嘅時候嗰個 input lag 更加少啦。咁呢個 compact 65%嘅 Glorious GMMK2 我會有一個不滿啦，就係佢呢一個 keyboard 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太厚嘅，即係佢已經係有線啦，然後又冇音量嘅嗰啲碌啦，佢呢個厚度咧就令到如果你冇一個手腕墊住喺個 keyboard 前面嘅話咧，你隻手腕會有少少攰嘅。咁而喺其他各方面嚟講咧，呢個就係一個全方位好靚好高質素嘅有線機械鍵盤嚟嘅。跟住就講到呢個 HyperX Cloud Alpha Wireless 頭戴式無線耳機，你記唔記得我有喺科技新品度講過呢個？佢充一次電咧可以用300個小時啊！你一日用10個鐘，係用到30日，1個月都唔使充電。你除翻開咧，用3個鐘先至用1%電。你認真諗諗佢，1個月都唔使充電嘅無線耳機有幾爽？咁呢一個咧係無線嘅版本，早前咧佢就已經有一個有線嘅版本，咁個設計咧係差唔多，幾乎一樣嘅。有線嘅版本咧，你網上可以睇到好多嘅評測啦，嗰啲評測大部分都係講佢呢一個 ear cup 係好舒服嘅。咁同樣呢一個無線嘅版本咧，我都覺得係好舒服嘅。咁當然唔好淨係信我啦，你上網睇多啲其他評測啦。但你見到佢呢一個類似皮革咁嘅材質啦，戴得耐咧會有少少焗嘅，但係對耳仔側邊嗰啲頭骨咧完全冇任何壓力，就算我戴眼鏡戴住好耐咧都唔會覺得痛嘅。比較弱嘅部分咧就會係阻隔外來嘅噪音啦。對我嚟講咧未必係壞事嚟嘅，我唔想我 miss 咗電話啦，又或者係 miss 咗門鐘啦。同埋我間房咧本身都幾靜噶啦，唔會有太多噪音。然後我覺得好抵讚嘅咧就係佢哋次次都做得好好嘅呢一個 volume 嘅 control，呢個音量嘅滾輪咧。
嗰個感覺係好正嘅，因為佢咧係油壓嘅感覺嘅。然後音質方面咧，我覺得相當之唔錯，個分析力咧未必去到好高啦，但係個調音風格咧好中性嘅，好均衡，好平衡嘅。唔會話偏向咗好似打機嘅感覺啦，又或者係偏向咗聽歌嘅感覺、睇電影嘅感覺都唔會嘅。喺電腦入邊嘅 software 咧，亦都可以打開 DTS:X Spatial Sound， 打開咗之後咧就會令到嗰個音場闊咗好多嘅。另外咧亦都有 EQ 可以打開。Testing， 你而家聽嘅咧就係 HyperX Cloud Alpha Wireless 喺室內所收到嘅聲嚟嘅，呢個就係直接用電腦所錄到嘅聲嚟嘅。咁跟住咧就會講到 SteelSeries、Aerox 5同埋 Aerox 9呢兩 mouse 咧，你會見到通咗好多窿窿啦，咁啊令到佢個重量咧變到更加輕嘅。咁但係咧佢亦都有一個防水塗層喺個 PCB 上面，就令到佢有 IP54 嘅防塵防水嘅。咁我呢度有 Aerox 3、Aerox 5同埋 Aerox 9。首先你要見到 Aerox 3嗰個形狀咧係同 Aerox 5同9係唔一樣嘅。Aerox 3我覺得係比較適合 fingertip grip。即係話咧，你食指同埋中指咧就會拱起咗少少嘅。點解會咁樣嘅咧？你就會見到滑鼠嗰個 curve 咧係唔一樣嘅。呢一個拱起兩隻手指揸滑鼠嘅手勢咧，叫做 fingertip grip。喺呢個情況下咧，你就可以靠側邊嘅手指好精準咁樣控制呢一隻滑鼠嘅。你亦都會見到呢一隻滑鼠嘅後邊尾部呢一個位咧係翹起咗嘅，令到揸呢一隻滑鼠嘅方式咧更加貼合 fingertip grip 嘅。跟住咧 Aerox 5同埋 Aerox 9咧，你就會見到佢後邊呢度咧係冇拱起之餘，上面前面嘅呢一個曲線咧亦都係比較平嘅。呢一個揸滑鼠嘅手勢咧就叫做 palm grip， 咁就成隻手掌咧包實隻滑鼠嘅。咁呢個手勢係最舒服、最適合長時間使用，但係未必達到最精準嘅 click 同埋最精準嘅 control 嘅。各位記得買滑鼠嘅時候咧，最緊要揀翻啱自己手勢嘅滑鼠啦。咁跟住講翻 Aerox 5同 Aerox 9最大嘅分別咧，你會見到側邊啦有好多掣啊。Aerox 5就比起正常嘅5粒掣嘅 mouse 咧，多咗前面呢一個銀色嘅掣，同埋上面呢一度可以向上撥同埋向下撥嘅掣嘅。咁 total 咧就多咗3粒掣，咁呢一個咧就係8個 buttons 嘅 mouse 嘅。咁然後呢隻 Aerox 9佢側邊咧就冇正常 mouse 嘅嗰粒 button 4同埋 button 5嘅，取而代之嘅咧就有12粒 side buttons， 可以喺 SteelSeries GG 嗰個 software 入邊咧自定義嘅。咁佢 default 嘅設定咧就係 keyboard 上面嗰一排嘅數字鍵，亦都即係話咧方便你打機嘅時候出技能噶啦。咁當然你做其他嘢嘅時候都可以出技能啦。你做 Excel 嘅時候有好多技能噶嘛，你剪片嘅時候有好多功能噶嘛，咁就可以將呢啲功能咧 set 晒落呢12粒掣上面嘅。咁呢一度12粒再加埋正常嘅嗰3粒咧，就係呢個就係15粒 buttons 嘅 mouse 啦。咁我試用嘅時候咧，我就覺得真係需要一段時間咧去習慣呢12粒掣嘅。亦都要啲時間咧去設定12個功能落去呢12粒掣上面，咁可能咧你會覺得好用啦。而呢12粒掣咧嗰個硬度係比其他掣更加硬少少嘅，咁即係話呢隻大拇指咧要俾少少力先至會撳到落去，亦都避免你誤觸呢12粒掣啦。咁然後睇睇 mouse 嘅底啦，同 Aerox 3唔一樣嘅咧，就會見到兩塊大塊白色嘅腳咧去保持呢一個滑鼠嘅流暢度嘅。咁關於 SteelSeries Aerox 系列嘅滑鼠咧，仲有一個最大嘅特點就係佢有藍牙嘅功能，即係你如果唔太擔心 latency 嘅話咧，你係可以用藍牙去連接你部電腦嘅。咁打機嘅朋友咧可以睇睇 SteelSeries Aerox 系列嘅 mouse 啦，咁係好輕嘅電競 mouse 嚟嘅。跟住嚟到條片後邊咧，就要講下藍牙耳機咯。呢一個咧係 Klipsch T5。第二代主動降噪真無線藍牙耳機。咁首先最黐線嘅咧就係呢個包裝啦，你見到呢一個咧係 VIP Review Kit， 一打開個盒咧佢就會自動播片噶，一開頭咧就會播下 Klipsch 呢一個品牌75年嘅歷史係點樣開始嘅。咁佢哋係一個老牌嘅 Hi-Fi 牌子啦。咁個熒幕下邊咧就有啲掣咧俾你播放暫停呢一啲片嘅，好似一個迷你嘅博物館咧喺呢個包裝入邊咁樣。咁攞個盒出嚟啦，打開個盒咧，當然個耳機就唔會喺入邊咧，因為我試咗好耐啦嘛。咁你見到個
金屬嘅設計咧，7個小時嘅電持續航力，個盒咧就可以幫佢充到3次電，總共咧就係28個小時嘅。金屬嘅外殼好似打火機咁樣咧，係喺側邊打開嘅，個底咧就會係塑膠嚟嘅，可以無線充電嘅。咁連上面嘅金屬嗰個觸感咧，都同打火機好似嘅。咁攞出嚟睇睇啊，你會見到咧佢個耳管係比較長嘅，同某啲高級嘅有線監聽器咧嗰個耳管有啲似嘅。本身佢呢個中碼嘅耳膠咧係偏細嘅，我就換咗一個 Medium Plus 嘅耳膠上去，咁啊中碼大少少嘅 size 咧就比較適合我啦。download 個 app 連接咗佢，戴上耳仔之後咧就係咁嘅樣噶啦。咁佢會提醒你咧嗰個 Klipsch 嗰個牌子名咧一定係要係打橫嘅，咁耳機咧就係少少斜斜地戴入耳仔嘅。呢對耳機其中一個最大嘅特色咧，佢就會有 Direct HD 呢個音質強化嘅功能嘅。耳機本身未打開手機 app 之前咧，佢已經係 default 打開咗 on 咗噶啦。咁即係話你就算唔 download 個手機 app 咧，你原本已經聽緊 Direct HD 嘅音效。Direct 呢間公司本身就喺私家車音響係一個好出名嘅功能嚟嘅，就可以令到一啲比較 cheap 雞嘅喇叭咧，聽落都好似高級嘅 Hi-Fi 咁樣嘅。咁 Klipsch 就將呢一個功能帶咗落去呢一對 T5 第2代上面，再加埋 ANC。咁我試咗打開呢個 Direct HD 同埋熄咗 Direct HD 個音質嘅分別啦。打開咗之後呢，嗰個 Sound Stage 個音場係大咗好多，好廣闊嘅。個感覺呢，好似你有一個幾大間房，然後呢間房呢就係幾 set 好靚嘅 Hi-Fi， 又或者更加正，有一隊樂隊呢就係分佈喺你面前嘅，咁聽落好似好正咁樣啦，係嘛？但係呢個拉闊咗成個音場嘅功能呢係有犧牲嘅，佢就犧牲咗人聲企出嚟嘅位置，同埋低音樂器喺呢個音場嘅位置係好下邊嘅。然後人聲咧，亦都係企得好下邊，甚至係有少少壓縮咗嘅。咁係咪好大鑊啊？我又覺得唔係喎。佢拉闊咗個音場之後咧，整體嘅分析力都提升咗好多，中高低頻嘅聲咧，亦都更加細緻。如果你稍微好似我咁樣覺得嗰個人聲唔夠喉嘅話呢，可以用 EQ 拉高翻少少，就可以令到整體嘅頻率咧更加平衡，更加好聽嘅。咁如果熄咗呢個 Direct HD， 整體嘅聲咧就會比較模糊，然後音場咧亦都會比較窄少少。咁總括嚟講咧，呢一個音質喺有少少犧牲嘅情況下咧，都達到唔錯嘅水平。咁但係你買一對耳機咧，除咗音質之外咧，仲要睇佢嘅功能嘅。呢一對耳機咧係有幾個我好少見，甚至係冇見過嘅功能。少見嘅咧就係佢可以偵測搖頭同埋點頭嘅動作，點頭點兩下就係接聽電話，搖頭搖兩下咧就會 skip 去下一首歌嘅。咁你覺得首歌唔好聽嘅話咧，搖頭搖兩嘢咧就可以聽下一首歌啦。咁都幾人性化，幾 intuitive 嘅。跟住咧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有個功能叫做 Active ANC when listening to music， 即係話咧你聽歌嘅時候咧，佢會自動打開主動降噪。你暫停個音樂嘅時候咧，呢度先至係魔法所在，就係佢會自動打開環境聲模式，即係話喺你暫停音樂嘅時候咧就可以做少樣嘢啦。呢一個功能咧，我覺得係幾值得其他耳機學習嘅，因為呢個功能有用嘅情況咧都幾常見嘅。譬如你要停低同人哋講少少嘢啊，你要停低買啲嘢啊，你要行入一間 coffee shop 度嗌杯咖啡啊，你正常嘅手勢咧就會暫停咗個音樂先嘅。咁有呢個功能咧，佢順便就會打開Transparency， 咁亦都因為佢有呢個功能呢，佢係唔需要嗰啲隨落嚟自動暫停音樂嘅功能嘅，變相呢係 encourage 鼓勵緊你用佢個 Transparency 嘅模式嘅。咁然後佢個 Transparency 模式係咪做得好好呢？我唔夠得話做得好好，但係就係一個我從來都未見過嘅功能。佢如果 detect 到有過大嘅聲音呢，佢會反應好快，即刻喺嗰隻耳仔嘅 Transparency 模式暫停大概1-2秒嘅，即係話佢有保護聽力嘅功能啊！佢唔會好似某啲耳機嗰個順風耳超能力咁樣呢，細細聲嘅嘢都變到好大聲，大大聲嘅嘢呢就會篤爆你嘅耳膜嘅。呢一對呢就唔會。喺 Transparency 模式有保護耳仔嘅功能，呢個我從來都未見過，亦都幾驚訝嘅。咁但係都好值得一提嘅呢，就係佢呢個 Transparency 模式，呢個環境極
度安靜冇任何聲音底下，你都唔知點解喺對耳機入邊聽到少少嘅噪音嘅。咁但係日常使用嚟講呢，我覺得聽到嘅聲都算自然嘅。咁最後呢，主動降噪方面啦，個主動降噪都幾唔出眾嘅，都幾普通嘅，即係單純 cut 走一啲低音嘅噪音咁樣咯。咁整體嚟講呢，音質我覺得係 OK 幾好嘅水平啦，又未到好高水準嘅音質。功能方面咧，我覺得有驚喜添，但係個主動降噪咧稍為弱少少，但我覺得功能咧已經係幫補咗好多噶啦。咁我戴藍牙耳機之前咧，我係戴 Westone 嘅耳機嘅，咁我幾中意呢一啲比較長身啲嘅耳管，比較深入我嘅耳道，阻隔更多噪音，亦都可以聽到更加細緻嘅聲。另外呢個充電盒嘅設計咧，亦都幫佢加咗唔少分嘅。咁然後咧就係呢一對 Sudio E2，咁你會問啦，喂，上次好似講過 Sudio E2 咯，係咪？咁但係廠方咧就提醒我好似講漏咗佢有 Direct Future 呢一個功能，同 Direct HD 嘅功能咧係差唔多噶啦，亦都係將個音場拉闊，個音質咧強化嘅。咁我上次講呢對 Sudio E2 嘅音質咧，我就唔記得我有冇打開呢個 Direct Future。咁我哋而家由頭嚟過啦，當我第一次聽呢對耳機。未打開之前同打開之後嘅分別啦。咁首先第一樣值得提嘅呢，就係你要左邊耳機撳實2秒，佢先至會打開呢個 Direct Future 嘅功能嘅。如果呢個功能係令到個耳機音質提升好多嘅話，點解呢一個功能唔係 default 打開嘅呢？即係我絕對唔排除呢，有啲人用呢一對耳機唔小心熄咗呢個 Direct Future， 然後呢一世呢都唔知道呢對耳機有呢個功能嘅。我覺得係有呢種用家存在嘅。打開咗呢個 Direct Future 功能之後，聽歌嘅時候呢，人聲同埋樂器聲分隔更明顯，個音場係闊咗好多嘅。但係我覺得呢，就犧牲咗唔少細節。尤其係喺中音方面咧，犧牲好多細節，所以個分析力嚟講咧，唔算提升得好多。你聽歌咧，有時會聽到啲和音噶嘛，咁嗰啲和音同個主音咧，如果撈埋咗一齊嘅話咧，個分析力就唔係幾夠高啦。因為主音同埋和音都係共同人聲嘅頻率嗰個 range 嚟嘅，所以個和音好唔好聽咧，係可以好考驗到一對耳機嘅實力。你如果自己想聽一聽我講乜嘢嘅話，你可以去 On My Way 張敬軒嗰首，去到2分55秒，然後之後滴足印嗰度呢，你就可以大概聽到一個和音喺側邊嘅，然後呢就可以好清楚聽到 I'm good, I'm fine, I'm alright 個和音喺側邊嘅。咁呢對 Sudio E2 個和音嗰啲人聲呢，就唔係幾靚嘅。咁我拍呢條片嘅時候呢，再係咁測試，係咁測試，係咁測試。咁經過反覆嘅測試咧，我都係覺得我講嘅嘢係冇錯嘅。咁我希望呢一個位咧，真係可以俾到一個盡量客觀嘅評測咧俾大家。咁整體嚟講，呢一對 Sudio E2 喺打開咗 Direct Future 功能之後，我會俾70分度啦。咁如果我手上面呢一對 Sony 嘅耳機嘅話呢，就會係90分嘅。呢一對 Klipsch 咧就會係80分嘅。咁呢一個係大概相對嘅比分啦。咁佢呢係計埋啲功能，我先至俾80分咋。就係計佢個音質嘅話呢，我都係俾70分左右嘅。咁但係整體嚟講呢， Sudio 嘅音質呢係一代比一代進步嘅。咁跟住呢 Edwin 又講漏嘢啦。咁上次呢就講咗呢個 Thing Ring， 就係一個 MagSafe 嘅配件，可以磁吸喺部手機嘅後邊嘅。咁我講漏咗乜嘢呢？咁除咗你嘅手指可以攝入去咁樣拎住部機穩陣之外呢，你就可以靠呢個 Thing Ring 將你部手機磁吸喺雪櫃上面，就令到你部手機可以 hand free 咁樣動直嘅。咁呢一個呢就係呢個補充啦。今次嘅分享呢就到咁多啦。如果中意呢條片或者呢條片幫到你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如果想睇更加多嘅話呢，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同埋撳隔離嘅啷啷啦。我係 Edwin，我哋下一次再見。